又到咗咪咪 cooking 嘅時間啦，咁相信大家咧呢幾日咧一定有食年糕㗎。咁年糕咧除咗係用蒸呢個方法之外啦，同埋用飲蛋煎呢個方法之外咧，其實咧都可以用焗呢一個方法㗎喎。首先咧就將啲即用嘅酥皮咧平均分成8份。之後咧就可以喺每一份酥皮中間放上年糕啦，再頭尾包實。跟住咧就可以喺每一個酥皮面上面界上一啲花紋啦，同埋掃上蛋漿。最後咧就可以放入已經預熱咗200度嘅焗爐咧焗15到20分鐘咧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快咧就已經完成咗我手頭上呢一個嘅酥皮金磚年糕啦，現在事不宜遲，等我去試食一下啦。咁呢一個嘅酥皮金磚年糕好唔好食呢？真係取決於大家買咗一底好唔好食嘅年糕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買嗰一底年糕咧係非常之重要噶。咁另外咧，建議大家咧食呢一個嘅酥皮年糕嘅時候咧，就係熱熱地、暖暖地咁樣食啦。咁因為咧你咬落去嘅時候咧，咁嗰個酥皮係暖暖地啦，咁入邊咧嗰個年糕咧都仲係一個半溶嘅狀態，咁樣食落去咧就會好啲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等到佢完全凍晒嘅話咧，其實咧入邊嗰個年糕咧就會凝固咗，咁同你平時食蒸嗰個年糕嗰個口感咧，其實係差唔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一個酥皮年糕咧係熱熱地、暖暖地咁樣食咧係最適合嘅。咁希望咧大家咧趁住仲有幾日新年咧，就嘗試呢一個咁好意頭嘅酥皮金磚年糕啦。希望咧大家都會中意我今次呢一個咁簡短嘅分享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喺下面俾個 like 我啊！如果仲想睇到更多煮嘢食嘅影片嘅話，記得要 subscribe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 follow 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